第一次嚟到東北，同我哋廣東完全唔一樣。東北嘅山、東北嘅村、東北啲屋、東北啲農田、東北啲樹，同埋東北啲風車山，完全同我哋廣東唔一樣。咁啊，一到冬天呢，好多山咧都冇樹嘅，就算咧喺農田度咧見到有啲樹咧都冇晒葉嘅。東北啲村咧，小村莊，佢哋啲屋咧都係一層嘅，就咁睇好似就係蓋鐵皮頂。佢哋唔驚熱，佢係驚凍。去旅遊都係使錢嘅，但係咧你使錢之後咧，你先有動力去揾錢。咁啊，使完錢之後咧，翻嚟我家都會山莊，你就會更加努力咁樣去揾錢啦。嗱，本次東北旅遊呢係由都會山莊贊助嘅，我哋都會山莊係專食新鮮無花果雞啦。咁啊，依家有活動搞喎，凡係食無花果浸雞就送黃鱔煲仔飯一煲，好多黃鱔㗎，足足有5碗飯，但係一定要提前預訂喎，分分鐘冇枱啊！我喺都會山莊等你哋啊！